好啦，到34條啦。咁啊，佢就話有個 graph of 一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，OK y 條 ax。咁同學仔留意啦，ax 啦，exponential graph 有兩款，一款咧就會咁樣向上升嘅，咁個底數大過一。咁另一款咧就可能係咁樣向下跌嘅。咁不過佢個 A 就細過一，大過零咁樣樣嘅，係啦，咁有呢兩款。咁其實而家都唔知邊款嘅，因為佢只係話A 係 positive 啦，同埋 A 係不等於一咁樣嘅啫。OK，係啦。Anyway，咁啊，跟住另外佢就再加插咗一條直線 straight line L 落去啦。咁啊，y 條 mx 加 A。OK，咁個 slope 就係 m 啦，y-intercept 就係 A 啦。咁佢有提到嘅一個幾重要嘅資料啦。OK，咁咧 m 係一個 negative 嘅 constant，咁即係條線係一個 negative slope。OK，咁 negative slope 嘅時候咧，咁同學仔就要知道係咁樣嘅方向嘅，OK，咁分別可以咁樣啦，或者咁樣啦，OK，好啦，咁呢度就起咗個關鍵，去到幫你判斷究竟而家係採取左邊嘅呢一個 exponential graph 啦，定係右邊嘅呢個 exponential graph 啦，OK，因為佢跟住稍後會有講到嘅，OK，E 即係嗰個 exponential graph 啦，同埋L 嗰條直線咧係有兩個 distinct points 嘅相交點嘅，OK，咁所以啦，呢個係好重要嘅資訊話俾你聽咧，其實而家咧冇可能係呢個嘅。係啦，因為任你點畫啊，如果你畫一條向上升緊嘅 exponential graph，再加條咁樣negative slope 嘅直線咧，佢哋點都係得一個相交點，而唔會有兩個 distinct point 嘅相交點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我哋先否定咗呢件事情先。OK，然之後再攞住呢件事情咧去仔細去做嘢啦。OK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啊，跟住再落去就再睇咯喎。OK，咁佢就話啦，E 咧，即係個 exponential graph 咧就 cut y-axis at point P。OK，好啦。咁即係話呢個位置咧，而睇陣先，呢個位置就叫做 point P 啦喎，係咪？OK，然之後啦，L cut x y axis 咧就 at point Q and R，咁即係呢個係 Q，而呢個係 R 啦。OK 得唔得？係啦，咁然之後佢就問你啦。OK，咁 A 細過一咁樣樣。OK，係啦，A 細過一，option one。OK，同唔同意？OK，咁同意嘅，因為 A 係 positive 啦，A 不等於一啦，咁但係最重要係佢係要細過一。大過零，OK，咁先至會做到啱啱講嘅有兩個 distinct point 嘅 intersection point，咁所以咧呢個係啱嘅。OK，好，第二個啦，第二個就係話 area of PQR。OK，PQR，咁我哋睇睇 PQR 係一個咩樣子先。OK，PQR 的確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OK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位置，呢度、呢度同埋呢度。OK，咁我哋又要 mark 翻啲位置，mark 翻啲 coordinates，mark 翻啲 intercept 落嚟先喎。OK，好，首先 R 點，OK，R 點嚟講咧，其實我咪應該畫大啲個圖咧。OK，好，嗱呢度 expo 我唔使畫太咩啦。OK，咁樣樣 exponential graph。OK，直線 line L 咁樣樣。OK，咁呢個叫 R 啦。咁 R 就應該係0A 嚟嘅，因為佢個條直線 equation 已經係 y 條 mx 加 A，咁即係暗示咗個 y-intercept 係 A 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呢個位置P 點咧，佢係01嚟嘅，因為佢係 for 一個 y 等於 AX，咁你揾 y-intercept 嘅時候，你咪 x put 咗零咯，咁 A 嘅零次方咪就係一咯，咁所以呢個係就係一嚟嘅。咁但係同學仔留意翻咯喎，如果係畫到呢個位置度咧，咁就有啲問題啦。OK，啱啱先又話 A 細過一嘅喎。OK，係啦，我哋 confirm 咗啊嘛，我哋 confirm 咗啱嘅喎。咁而家咦 A 又高過一嘅，咁係邊度出問題咧？咁樣樣。OK，係啦，咁唔使咁快去話推翻，誒係咪 option one 揀錯咗啊？咁樣樣。OK，係啦，咁因為 option one 我哋有真憑實據噶嘛。OK，係啦，咁唔通我哋又要唔揀呢個咩？咁冇可能㗎。OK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啦，我哋要諗下嘅就係其實而一個圖像係咪有第二種畫法，係能夠造就到個 R 點係喺 P 點嘅以下咧，咁樣樣。OK，好啦，於是乎我哋要做嘅咧係修正下個圖。OK，咁我哋就刻意啦，我哋要刻意地去畫翻其實 exponential graph 啦，就高啲咁樣樣。OK，咁高唔高唔係重點，重點係咧，你嗰條直線咧就唔可以喺呢個位，唔可以呢啲位置度，唔可以高過個 exponential graph 嘅 y-intercept 度穿落去啦。咁就要刻意係經呢度。OK，let's say 咁樣樣。OK，咁咪可以做到呢個叫做0A。OK，係啦，呢個叫 R 點。OK，咁另外上面嗰個就 P 點就叫01，咁係冇問題咯。OK，係啦，咁 A 仍然細過一嘅咁樣樣。OK。
咁另外呢個叫 R，呢個叫 Q 啦，咁樣樣。OK，而 Q 嘅坐標睇下先啊，Q 係個直線嘅 x intercept 嚟嘅。咁 y 括零啦，即係負 A over M，呢個係負 A over M 嚟嘅。OK，係啦，咁樣樣。咁然之後啦，個 PQR 嘅心形咧仍然存在嘅，就係呢一塊。OK，咁佢個面積咧，個面積 area，OK，就等於底，底係一減 A 啦，乘高，高係負 A over M 啦，再除二，OK，係啦。咁啊，simplify 咗佢先，咁就拆散佢，上下乘 M 啊，不如，OK，上下乘 M，咁就二 M 一減 A 負 A。咁樣樣，OK，好乘埋入去之後咧，你就會計到係 A square 減 A over 2M。OK，咁所以 option two 係正確嘅，option two 係正確嘅。OK，好啦，最後啦，option three 啦。OK，option three 咧就唔用呢個圖住噶啦，應該就 OK。好，option three 就問你，OK，如果咁當初我哋啱啱就話有條 y 對住 x 啦，咁啊呢個樣嘅，OK。如果佢話啦，OK，y 對住 bx 就係阿 E 呢個圖像，OK。with respect to y-axis 嘅反射嘅影像嚟嘅，OK，咁即係我哋話呢條咁樣樣啦，咁就叫 y 等於 bx。咁同仔要記得翻啦，如果一個 exponential graph，OK，佢哋係咁樣左右反射對稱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哋個底數，即係阿 A 同阿 B 咧係有個 reciprocal 嘅關係嘅，即係阿 B 等於 1 over A 嘅。可能然之後啦，佢又話啦，有個 log 嘅 graph 咯，OK，y 等於 log CX。咁 log 嘅 graph 咧就係將 y 等於 bx 沿住一條叫 x 減 y 等於0嘅直線，OK，咁嗰條直線係穿過 origin 45度斜嘅呢條線嚟嘅，OK，然之後沿住做對稱我有，OK，咁呢條咧就叫 y 等於 log CX。咁同學仔又要知咯喎，如果我將一個 exponential graph 沿住呢一條線 x 等於 y 做反射對稱嘅話咧，其實做出嚟嗰個咧就會係 log bx 嚟嘅。咁只不過人哋而家就幫佢改另一個名叫 log CX，就扮晒唔識你咁樣，扮晒唔識個 B 啊。OK，其實根本上 B 就係 C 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結合呢兩個條件咯喎，啱啱先話 B 係等於1 over A，再加上 C 咪即係 B 咯。咁即係話 C 係等於1 over A 嘅咯，亦即係 AC 係等於1嘅咯。咁所以連帶埋 option three 咧都會正確嘅。OK，咁 option one two three 都正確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D 啦。